會好，我哋而家身處喺機場啦。咁今次就去泰國啦，泰國咁 Bangkok 嘅 THPSA 嘅 Level 3嘅 Asianair 嘅賽事啦。咁今次差唔多有300人參加嘅。咁嚟緊5日4夜嘅行程有咩做呢？咁第一日我哋依家就飛過曼谷啦。咁跟住就有個朋友帶我去玩實彈啦。咁可能講下有啲咩感覺啊、體驗啊、好唔好玩啊、成啦。咁跟住之後3日咧就係P-match 啦、Main match 啦。咁主要都係睇翻當地嘅同大家影下相啊。咁同埋了解下當地點解近呢2年點解 Asianair 嘅 RPSC 咁興起啊、咁當道啊。就係咁樣咯。咁最尾一日就係翻香港咯。咁可能如果抽到時間就會去行家嘅辦公室傾下偈啦，咁樣咯。咁我哋呢條片開始。哇！今次第一次接觸到真鐵，咁咧依支咧兩個 grip 咧都唔同嘅喎，依邊咧就厚啲嘅，依邊薄啲嘅。咁佢都係用一個 hollow 身嘅鏡啊！我哋一陣又會試一試啦。咁跟住仲有支 Glock 嘅，咁啊都係第一次接觸到真鐵，咁就正啊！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咁一開頭啦，我呢個朋友 Tony 咧都會約我講解下成支槍嘅操作啦，同埋佢會俾我 feel 下個 trigger 個 feel 先啦。咁跟住再講下，咁一陣點樣去安排去打嘅。好，呢個就係我第一次真係發射實彈嘅感覺啊！咁都多謝 DJ 將我咁精彩嘅畫面搬走咗。咁呢個就係打 Glock 啊！咁我打咗一轉啫，因為 Iron Sight 真係冇乜感覺。咁阿 Tony 咧都教完我撈彈之後咧，我都試下開始自己撈彈啦。咁跟住就睇到我 grip 槍個方法可能有少少問題啦，跟住就叫我試下再改一改。咁呢方面的確對我打實彈個 grip 槍咧係都即刻有啲幫助嘅。OK。咁另外呢個就係我以為玩具槍先會發生嘅，原來當你暴力撈隻甲嘅時候，個 side stop 真鐵都係會自動 release 咗嘅。咁就呢個都搞到我都幾驚喜，幾 crazy 嘅。跟住呢，佢就再教多一招，就係試下快扣兩槍。咁但係呢，就係望 Alpha 個底嚟開兩槍嘅。咁即係唔使等粒點呢，重新篩 picture 先開第二槍。佢就叫我直接開兩槍試一試個 grouping。Yeah. Down, up. Yeah. Tap.
咁跟住之後就再講下啲最 basic 嘅嘢 ，shooting stance 啦。咁可能我嘅曲腳或者個身唔夠嗡前啦，咁令到個 recoil 唔可以抵消到咁多嘅。咁我呢度都喺度講緊啦，咁我都即場受教啊，好開心啊，真係。咁跟住就係講下玩呢個 shotgun 啦，咁又都係講下啲操作啦，咁就同埋 reload 啦、剩啦，咁啲 safety 嘢啦，咁就一次過講晒，咁就跟住慢慢玩啦。咁啊，未開始真係發開課之前呢，佢都有模擬翻帶咗個 record 俾我，我都知道我奶奶地嘢嘅，因為呢應該都幾大力嘅應該。Enough, boss, enough, enough, no more. Okay, I take a video for you. I didn't. Crazy fire abs. Yes, I feel like this. Yes, thank you. 好，咁最後都多謝翻我個朋友 Tony 啦，咁啊帶咗我嚟呢個 range，玩咗 Shadow 2啦、Glock 17啦，同埋呢支咁嘅死人 shotgun 嘅，哇真係好啊不得了！咁就多謝晒佢啦。咁我哋依家即刻去翻 THPSA 2025 Australian Champion 啊！喂，各位好啊，早晨啊！咁依家係大約朝頭早9點鐘左右，咁我就嚟到依個比賽嘅場地啦。Central Westgate， 咁就喺4樓嘅。咁佢就今次呢個Level 3比賽場地呢，就喺呢個戲院嘅隔離嘅。咁都係一個好靚嘅，我諗係叫宴會廳級數嘅一個場地啦。咁極度靚仔啦。咁我哋再望翻啦。咁點解個商場係仲係黑蚊蚊未開啊？成呢？其實因為原來呢個商場呢係10點鐘先正式開門嘅。咁所以呢，我都係問咗同保安講話，我係上嚟做嘢喎，我上嚟拍攝個4樓個比賽嗰度喎，咁跟住佢話咁你入嚟啦，咁你上去啦自己，咁所以就可以早咗上嚟，咁就你會見到，所以啲鋪頭全部都未開門嘅，咁我哋再行個圈啦，咁我哋依家就入呢個比賽嘅場地啦，咁就我諗行翻出嚟已經有一個好大嘅休憩嘅空間俾你補充體力啊、食嘢啊、飲嘢啊、食啊。咁當然你可以落樓下食嘢飲嘢都得嘅。咁跟住啦，依度都有一堆應該係一啲唔同嘅展覽商啦，咁就會擺 booth 喺度賣嘢啦、食啦。咁因為暫時未有太多人到啊，係啦。我估唔到，我都以為應該好早大家齊晒，跟住準備緊10點鐘 pre-match 開波，咁但係點知乜嘢都未開始。咁呢度就有個極氣嘅 proof 啦，咁就都幾犀利喎，係啦，乜嘢都有啊，氣啊、蛋啊、呢樣嗰樣保養嘅用品啊、silicone 啊，全部都有晒啦。咁就今次依場Level 3。我都唔係好知，咁又有 Angry Gas 啦，咁我諗一陣晏少少就會有啦，係啦 ，Showtech 嘅 booth 啦喺嗰邊，咁我哋而家就入賽場啦。咁
賽場就頭先都有講到啦，就係呢，我以為係10點鐘開波，大家都會9點零鐘應該齊晒人啊喺度，咁但係呢，你見到有啲 stage 係砌好咗嘅，咁呢，但係呢，你會見到入邊呢，有啲 stage 呢 stage 同 stage 之間嗰啲帆布呢，藍色帆布呢係未搞掂嘅。係啦，咁就唔知今日嘅比賽流程會唔會因為咁樣而 overrun 啦。係啦，咁頭先行咗入嚟，都仲未有人搞，係啦。咁就甚至有啲 stage 我見到仲係砌都未砌啦，係啦。咁就唔知今日會唔會 overrun？暫時咁睇啦。咁stage 上咧，我覺得隻都算大嘅。你睇到呢啲近乎一隻，我諗呢隻係一隻10槍啫嘛，10+1，咁3子4人6係啦，10+1槍。咁但係都一個，我諗呢度深度有8米至9米度咯，咁闊度應該係6米至7米度咯，係啦，稍為個深度深少少，咁但係你見到佢一個10槍嘅 course 都可以咁細咁大個 stage 啊，咁大嘅地方，咁就應該都幾好玩嘅，好多地方都好好玩嘅，咁就有啲就兜嚟兜去啦，你會見到呢度係應該就係前邊呢個位開，我估啦，我都唔係好冇乜點睇嗰啲 stage planning， 即係嗰啲 COF， 咁但係你會見到一啲都係其實都係眼見，佢唔會話用好多實心板去做 cover， 令到你揾唔到隻靶，咁都係考驗大家技術啊、射術啊嘅時候，咁都係跑動下，呢個就一睇就知道係跑動 stage 啦。例如你搏依隻，你搏完呢隻紙靶就跑落去下一個嘅，咁都有一段距離。咁其實你係咯，你嘅體能嘅需求都要高咗好多啦，反而咁就係咁樣咯。咁啊，其他都努力緊啦，係啦，其他 stage 嘅有啲幫手砌緊 stage 嘅都搞緊啦，係啦。咁就今日係咁多先，咁我哋一陣再有時間再 update 俾大家，拜拜。咁今次呢個比賽呢，就有16個 stage 嘅，咁其中 stage 1同埋 stage 12呢，嗰個比較大啲嘅左右嘅移動範圍，咁同埋冇得偷嘅，要跑到尾咁滯嘅，咁所以相對上都比較大啦。咁另外其他嘅 stage 呢，簡單易明，咁係考驗緊射手嘅技術啦，同埋佢嘅心理素質 handle 唔 handle 到嗰個 stage 嘅。
咁最尾仲有呢個 shoot off 嘅環節啦，好精彩，好精彩。喂，咁賽事去到最尾啦，咁就俾翻啲相大家睇下啦。咁如果真係有興趣睇晒我咁多相嘅，可以去翻我 IG 嗰邊睇嘅。好啦，咁啊到影片最後啦，今次就玩咗實彈啦，咁同埋去睇咗呢個 THPSA 2025 Action Air 嘅 Champion 嘅，咁又唔知大家對呢條片又有咩睇法呢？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啊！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